大家好，我係毛曉課。今日我哋呢條片咧想講嘅人物咧就係全紅嬋啊。早兩日啦，喺新聞上面就見到啦，佢接受一啲傳媒嘅訪問啦，就講起佢喺奪得呢一個奧運金牌喺2024年之後啦，咁當時就風頭一時無兩啦嚇，亦都叫為國爭光啦嚇，攞咗好多金牌。咁但係其實一個10幾歲嘅細路女嚇，佢得到咁高嘅殊榮之後往後又點樣咧？咁呢個訪問主要集中就討論呢一樣嘢嘅。咁裏邊就係講緊佢受到嗰個體重嘅增加嗰方面啦，同埋好多外人對佢嘅閒言閒語啦，令到佢感受到好大嘅壓力啦嚇。咁其實佢個人本身咧，睇翻維基資料咧，佢都係生活嘅壓力一直都存在嘅。即係第一，喺內地訓練一個運動員佢嗰個訓練強度傳聞就好高嘅真係每日都係做埋啲一模一樣嘢，又好枯燥啦，即係做嘅嘢好悶啦日日就係跳水啦，除咗啲跳水真係冇其他嘢嘅喺佢嘅生命當中。咁呢個第一，第二就係咧，佢自己咧雖然有其他兄弟姊妹咁，但係即係唔係個個好似佢咁好彩，有咁大嘅際遇可以上到啲國際舞台去表演，仲要攞金牌㗎嘛，係咪先？咁所以咧就變咗成家人嘅擔子咧，好大嘅部分咧都係喺全紅嬋身上嘅咁所以佢一直以嚟都會寄錢再加上咧就佢媽媽啦，好似就係有一啲嘅意外咁，其實都冇辦法工作嘅，都係要靠佢或者其他兄弟姊妹去分擔嗰個嘅醫療開支或者日常家庭嘅使費各樣咁所以其實佢嘅肩上嘅擔子咧一路以嚟都唔細嘅咁變咗佢而家嗰個跳水嘅表現可能咧就同以往咧有好大嘅分別啦咁或者可能嗰個嘅國家團隊仲會唔會繼續用佢咧咁如果唔用佢，咁佢往後嘅生計要如何去維持咧即係佢應該佢人生當中除咗跳水就冇咩其他特長㗎咯，會唔會咧咁呢個就係另一個問題。咁我哋睇一睇啦，喺佢嘅八字當中會唔會睇到點解佢個人生嗰個起伏會咁大嘅咧轉個頭咧攞完金牌又好多錢周身名牌啲傳媒係咁報導佢啦，圍住佢條村啦想一睹佢嘅風采當時咁樣就演變到好似而家咁樣個個都一沉百踩即係話佢呢樣嗰樣評頭點足咁樣各樣咧搞到佢咁唔開心咧，係咪？好啦，我哋望一望佢嘅八字。咁07年3月28號呢個辛弱命格嚟嘅，丁亥癸卯就辛酉啦。咁喺呢個八字當中咧，佢有一個比較大嘅特色咧，就係佢呢個月柱咧係散晒嘅即係散晒有啲誇張啲嘅講法啦。但係點解我會咁樣形容咧？因為佢個天干呢個癸水咧，就同個丁火有一個對峙嘅狀況啦，叫做天克。咁然後喺個地支呢個卯木裏邊咧，佢係卯月出世嘛，就同佢自己嘅地支呢個辛酉嘅酉咧就地沖嘅。所以整體嚟講咧，佢成個月柱咧都係受到干擾，受到周邊嘅字去干擾佢嘅咁所以即係我會形容叫做散啫，其實就唔係真係散嘅，即係一個叫誇張啲嘅講法咁解啫即係形容佢就係成柱都係受到干擾嘅。咁呢個係咩意思咧？即係話代表幾樣嘢嘅咁佢嘅少年佢而家咪屬於少年咯，佢都未到20歲。就會好容易咧，係受到好多嘅打擊好多嘅挑戰好多嘅困難咁呢啲喺呢啲咁樣跌跌撞撞嘅人生當中去成長嘅。第一，第二，月柱咧係代表父母嘅，而成個月柱甚至連年柱都冇一個字係支持日主嘅情況嘅話，即係話呢個人咧，佢基本上咧由細到大咧，佢屋企都冇咩支持到佢嘅唔攞佢嘢已經算好彩啦，即係簡單嚟講可以咁理解即係所以咧，點解佢自細頭先嘅前言裏邊都提過啦？哇，成個家庭嘅擔子可能好大部分都係喺佢身上嘅，因為佢係兄弟姊妹當中
比較出色或者最揾到錢嗰個、最有名氣嗰個人嚇，咁啊自然所有人都靠晒佢嘅。咁呢個咪啱晒啦，係咪？佢成個八字頭兩柱嗱，呢個係年柱，年柱係佢嘅屋企背景，月柱係佢父母嗰代或者兄弟姊妹，全部都係攞日主嘢嘅，即係蝕日主嘅呢啲嘅字，係咪明我意思啊？咁亦都反映佢嘅現實當中都係呢兩個群組嘅事物都係蝕佢嘅咯。咁所以反映就佢屋企就係咁咯，個個都靠佢咯，就變咗咁咯。咁佢壓力好大喎，你知道佢係一個小朋友嚟嘅啫，其實佢到今日都只係一個啱啱，如果香港嚟講18歲成年，佢都係啱啱成年冇耐啫喎。即係香港第一個好似佢歲數嘅人喺度做緊啲乜嘢咧？大部分人佢就金牌攞咗唔知10幾20個啦，已經連埋大小嘅比賽各樣加埋上晒新聞，又有錢過可能而家都仲係有錢嘅，呢個就唔清楚啦。但係大家嘅呢一個20歲之前啦，係咪都係一個普通嘅讀書人咧？好平常，好正常。我唔係話咁樣係唔好咁早啲讀完書嘅咪出嚟可能打份工咯，係咪？如果唔係仲讀緊書嘅，可能考緊大學啦或者讀緊 Year One 啦各樣咁大部分都係咁啫，拍下拖咁樣即係佢嘅人生同一般人，我哋同我哋一般人嘅經歷係好唔一樣嘅，所以你會喺到佢個八字裏邊就係頭兩柱係一個哇喺衝嚟衝去撞嚟撞去就咁樣，佢都成日撞嚟撞去啦，成日都撞喺啲水嗰度噶嘛，跳水即係呢個半講笑嘅講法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咧都反映咧就係月柱除咗睇佢嘅父母兄弟姊妹，仲有咩佢嘅工作所以佢嘅工作咧都係好多咧挑戰變化，成日衝嚟衝去撞嚟撞去嘅呢個就係咁樣去反映到咯咁至於咧佢當時攞咗金牌，咁佢有好多獎金獎品贊助或者有冇拍過廣告咧？我唔係好覺眼佢有拍廣告因為過往好多嘅體育盛事，每一次有啲金牌出咗嚟之後，嗰個運動員都會有一啲嘅贊助啦，或者係喺某啲嘅廣告運動品牌，例如或者係飲品嘅品牌容易會出現到咁但係全紅嬋咧，相對個曝光率就唔係太高，可能喺國內嘅廣告我冇睇到啦咁所以不過佢始終都會有獎金噶嘛，國家會有錢俾佢噶嘛或者有啲津貼俾佢各樣啦，令到佢可以買到佢想要嘅嘢啦。因為其實呢個人咧，佢透相食咧，其實佢本人係鍾意享受㗎，只不過佢嘅生活環境，佢嘅擔子好重，令到佢一直以嚟冇辦法去實現呢啲嘅願望即係諗下一個10幾歲嘅小朋友。每一日起身擘大眼就係跳水，或者做啲好枯燥嘅訓練佢嘅生活圈子來來去去都係嗰班人，即係唔使諗咩唱 K 睇戲好少，我諗好少嘅真係啲娛樂嗰啲可以係零咁滯即係咁樣生活咗咁長時間，個細路女哇佢一有機會仲唔狂食嘢咩？狂買嘢咩？好正常嘅呢，人性嚟嘅，所以嗰啲傳媒一見到佢哇買到周身名牌好炫富咁樣，喂大佬俾我好似佢咁唔原諒嘢都對唔住自己啦。即係所以其實呢個係人之常情嚟嘅，我覺得唔係罪過嚟嘅佢只不過係將佢一路以嚟想實現嘅嘢，終於有機會去做然之後就點知咧就俾旁人咧嚟到去評頭品足佢咁解啫。但係在我眼光嚟講，一個10幾歲嘅小朋友嚟講，同埋佢嘅出身係咁樣嘅情況，我覺得唔出奇嘅咁所以都反映就係咩咧？喺佢嘅八字當中咧，佢呢一個因為身弱佢冇印星嘅起碼喺頭3柱我睇唔到印星所以咧佢嗰個理財觀念咧係好薄弱嘅。喺身弱嚟講咧，印多嘅話咧就係咧佢嘅思考力嚟嘅唔係話佢蠢，唔等於話佢蠢，但係就係話佢管理處理錢財嗰方面係弱嘅只能夠咁樣講。咁但係都好正常喎，係咪？佢淨係練跳水啫嘛。佢學校會唔會教佢關於經濟世界大事啲咩叫股票，咩叫債券會唔會講呢啲嘢？我諗好少啦佢最多可能自己刨書嘅啫，但係跳水都有人刨呢啲書咩？係咪先？咁所以就係講緊就係話佢喺呢一方面係絕對係弱嘅呢個都好明顯嘅，呢都喺個八字上面反映到咯。咁至於你話
佢攞咗嗰個金牌之後，原來佢壓力好大，佢話自己壓力好大嚇。其實我覺得佢好犀利啊！即係如果心智比較弱啲嘅人咧，可能真係自尋短見都唔奇啊但係咧，佢可能食得嘢多，能量補充得足啦所以就即係佢都同埋佢屋企人多啊嘛。個個都靠佢嘅時間，佢應該都係一個好成熟嘅人嚟嘅即係喺呢一方面，佢知道呢啲責任嘅嘢唔係話自尋短見就能夠解決嘅所以咧就變咗佢係啦，去到而家咁樣嘅境地啦。但係我哋就係睇翻喺佢嘅大運當中同埋個流年歲運，我哋點樣去睇嗱首先咧，佢個大運咧就係月字啊嘛。現在個大運係月字啦。其實呢個月字咧，以新月嚟講咧，就唔係佢嘅喜運嚟嘅所以其實咧，佢呢一個嘅金牌冠軍咧，係一個流年歲運俾到佢嘅一個好運，但係始終佢嘅大局都係行緊一個忌運嘅，所以容易就係變成嗰個結果，即係往後嘅事情推演個結果對佢嚟講唔係太好，就好似佢而家咁樣即係如果你諗翻佢前兩代嗰啲跳水皇后嗰個伏明霞郭晶晶，現在嘅環境係咪好好多即係可以同一啲權貴去成婚各樣嘅情況係爭好遠噶嘛。咁但係傳統禪嘅情況就現在唔係啦咁我哋睇到就係佢月字大運嘅時間，而佢2025年即係佢24年咧。就係攞呢個金牌啦，係咪？就咪最為人所熟啦。佢雖然21年嘅時候，其實個表現已經好勁噶啦只不過24年係佢真正最多人識嘅時間咁然後咧25年啊嘛，24年之後咪25年，25年係咩年？25年咪月字咯，又係咁樣噶嘛。所以咪係一個伏吟咯兩個時間一樣噶嘛。同佢大運伏吟，所以其實佢呢段時間咧，佢雖然喺24年咧就好開心 happy，係咪？攞咗呢個冠軍名譽地位乜都齊喺嗰段時間，但係佢喺踏入25年咧，嗰啲嘅反效果就可以出現啦，係嘛？啲人日日圍住喺佢屋企附近嘈喧巴閉可能狂叫佢個名，叫佢出嚟影相，即係當好似動物園嗰隻熊貓咁樣噶啦搞到咧又要啲當地嘅警察要維持秩序各樣樣嘅情況啦咁即係好大轟動啦。咁然後啲傳媒又會話佢炫富買好多手機，仲買好多名牌嘅身各樣啦咁平頭品足。咁其實呢啲對於一個細路女嚟講係一個好大壓力嘅事嚟嘅喎，佢自己都唔明白點解會俾人咁樣圍住咧？點解我買呢啲嘢會俾人話嘅咧？即係佢可能係咁諗嘅喎，係咪先？佢唔知係好正常嘅喎變咗呢啲時間咪就係一個唔開心嘅時間啦，伏吟嘛，重複性嘅呻吟，即係一個人病嘅時間係咪就會痛或者唔舒服咁咪會揦口揦面捏住個肚咁咪呻吟咯，係咪先？好正常嘅。咁呢個就係月字喺呢一段時間裏邊就浮現到嗰個反效果啦。咁然後咧去到2026，我哋今年嘅丙午咧。又點樣咧？嗱，丙午咧，大家留意呢個係官殺嚟嘅，官殺運嚟嘅。咁官殺運嚟講，對佢嚟講咧就係一個壓力啦。就係佢所講嘅，隨住體重嘅改變變咗咧，佢嘅跳水嘅成績可能冇以往咁好啦。因為你個身形變化咗嘛，咁你嘅個入水嘅角度或者個時間轉身嗰啲嘅全部要調整嘅喎。但係個問題係個體重今日係呢個磅數，第二日有第二個磅數嘅時間，咁頭先所講嘅嗰啲動作或者係唔同咗嘅咯喎，入水嘅水花就多咗變咗，或者少咗少咗就更好越冇水花越好啊嘛，跳水但係反映到就係佢呢個官殺就俾佢個壓力越嚟越大啦可能來自佢嘅訓練個教練同佢警告佢噶啦，可能出 warning letter 噶啦，即係喂。唔得喎，阿全紅嬋，你嗰個體重唔該控制一下喎，唔好再食咁多嘢喎。如果唔係咧，你再訓練咧都無補於事喎。搞唔掂喎呢件事，即係開始施壓啦。國家隊自然就可能威脅佢啦。你再做唔到以往嘅某個成績，咁你可能就要退出國家隊嘅咯喎。退出呢樣嘢，往後帶嚟嘅就係收入少咗啦。
咁佢屋企嘅擔子一樣係咁多噶嘛，唔會話因為自己揾少咗就唔使寄錢噶喎，都係要寄嘅喎。咁呢啲問題，呢啲咪壓力咯，咪更加越嚟越大咯。其實反映點解？因為呢個官煞係火嘛，佢自己係金喎，佢成柱嘅日主係咩啊？係身有全部金，全部係火克金㗎，所以變咗就係呢一個官煞係扛住佢咯，係咪？好似啲官員咁話，喂，唔該跳翻好啲，唔該身形控制翻靚仔啲。做翻你之前嗰啲成績出嚟嚇，如果唔係點好多嘅條件啊，好多嘅警告啊，各樣就出現㗎啦。佢個人生嘅壓力咪越嚟越大咧。但係我需要強調就係佢只係一個20歲都未夠嘅小朋友，其實就佢個成熟度可以有幾多咧？咁呢個就係嗰個佢點解會出現到現在呢一個嘅訪問咁慘要喺人哋嘅面前2年前佢好風光，佢嗰一刻會唔會諗到2年後會好似而家咁咧？搞到要向全世界去公佈自己嘅慘況咧。其實呢個又係一件好慘嘅事嚟嘅喎，係咪？咁所以咧就係亦都反映我一開頭所講嗱，佢呢個月柱咁樣天克地沖法，佢一定係受到好多嘅磨練打擊嘅，喺佢年少嘅時間就完全仲受影嘅。其實而家已經係一個反映期嚟㗎啦，因為佢係頭兩柱咪係佢嘅少年嘅時間咯，少年至中年進入壯年嗰段期間啦嘛，咁佢現在咪踏入就係喺呢段期間裏邊啦，咁佢咪衝嚟衝去咪會變成現在咁嘅情況啦，明唔明啊？呢個就係佢背後嗰個嘅命理原因，好嘛？係啦，咁條片嚟到呢度，喜歡就 like、share、留言、訂閱或者加入會員啦，我哋下次見。